個堅持運動嘅奇怪想法，套衫要出得夠多汗先值得洗㗎嘛。早餐係尋日喺七仔買嘅2隻茶葉蛋加一個蓋斯堡，又嚟開啟做腳同埋全身運動嘅旅程啦。其實反而呢啲唔係器械嘅運動呢，我係更加討厭㗎。唔知點樣諗出嚟嘅呢個動作，做到一半嗰陣，我真係覺得自己要放棄，但係就要諗住，出得夠多汗，套衫先值得洗嘅。如果唔係，洗嚟做咩啊？我會話佢係一個升級版嘅波比條，攞命啊，簡直係。當然要搞個 core 啦，你睇下個無處安放嘅小手就知我係幾盡力啦。晏晝好肚餓，食咗一個12寸嘅Subway，我人生第一次食12寸嘅Subway。Honey Mustard 叫咗佢小醬，有菜有肉咁都幾健康啊。夜晚就同屋企人食飯，主要都係食菜啦、蝦啦同埋魚。有好多汁嘅咕嚕肉同埋牛肉我就冇食到啦。冇錯啊，有人剝嘅蝦永遠先係最好食噶。其實呢一日正值我屋企有啲事啦，狗狗走咗，所以我一直都打開唔到呢一集嚟剪啊，搞到更新嘅進度有啲緩慢。但係 life must go on，多謝你睇到呢一日，我哋會繼續努力。